粵語點解將家叫做屋企呢？其實屋企兩個字啊，係包含咗一個好深層嘅哲理嘅。屋字説文解釋為居也，由屍同字組成。咁屍體到嘅地方點解講係屋呢？其實個屍字啊喺甲骨文裡面咧係指屈膝而坐嘅人，唔係屍體嘅意思。到咗漢代咧就更加明確，人死咗之後先至係屍。呢個屍字咧係指人，所以一般用屍字作部首嘅字咧都同人有關。比如人嘅水就係尿，所以屋字咧其實係指人道之處。企字咧係人同子組成，表示人站立嘅就係企啦。屋企係表示有人住嘅地方。屋企兩個字仲包含咗一個好深嘅哲理，亦就係講，就算你擁有一間億萬嘅豪宅，都唔算係家，必須要有人住喺度嘅屋企先至係家。所以我哋大家都要經常返屋企，唔係咧就變成咗家不成家啦。